歡迎大家收睇北美最受歡迎嘅廣東話財經頻道多周入權期股，我係多周，今日係7月31號，7月就完結咗啦。今日就復盤啦，講一講最近 market 發生咩事啦等等。琴日7月30號啦，其實有件事我覺得係幾震驚嘅，就係 Situation Awareness 嘅 Leopold 劉波啦，我哋叫佢做so call 市場講佢爆倉啦。其實我哋會講呢件事啦，亦都講一講今個月究竟，其實今個月你都知道我 trade 得麻地啊，即係成個月基本上冇乜做嘢，即係揾唔到機會去做嘢。我亦都會講一講，即係我而家點樣睇個 market 啊等等。而家就正式開始啦。首先咧就講咗 Leopold 嗰單嘢先。其實咧就係話，因為佢出咗4倍嘅槓桿啦，佢一路 short software 啦，同時有 call hardware 啦，用4倍去做呢樣嘢。software 我哋知道，例如嗰啲 CRM 啊、Now 啊等等嗰啲，其實 software 嘅股票咧，其實夾升得好犀利嘅，同埋包括就係Adobe 啦，亦都升得好犀利啦。而佢係有 short 啲股票，之後另外佢 call 嘅股票，即係大家最常聽到嘅內存啦、NBIS 啊等等呢啲股票啊，或者 BE 啊咁樣，其實咧喺7月係俾人血洗啊嘛，尤其頭2個星期啦，係洗得好犀利嘅。我都喺嗰段時間有出事嘅。我話佢因為佢4倍嘅關係，我話其實佢就一次過俾人 liquidate 咗啦。而佢個分就基本就俾城堡即係 Citadel 嗰度就接咗盤啦。我話佢呢啲 Wall Street 去接盤咧，其實佢有2種方法噶嘛。你俾人 margin call，我哋呢啲散戶咧俾人 margin call 嘅時候，可能我哋賣出咗部分股票平咗倉就冇問題啦。但係咧，如果你係借銀行錢咧，俾人 margin call 啦，我話佢有2個方法解決。一係佢咧就喺市場嗰度慢慢賣佢嘅股票。一係咧，佢就咧成個所有嘅股票用一個 discount，可能唔知我佢嚟講啦，可能8折咁樣就直接賣咗俾城堡，即係可能 NBIS 嗰陣時係150蚊，佢120蚊咁樣就賣咗去俾人咁樣咯。話點解佢要咁樣打折去賣俾人而唔喺市場放咧？因為其實佢嘅股量實在太多，如果佢直接炸出個 market 咧，其實只會用一個再低嘅價錢咧去賣出去嘅啫。因為其實你諗下，如果佢有5% 嘅 NBIS 咁樣抌出嚟咧，其實嗰個日吞吐量都吞唔到。話佢可能咁樣抌出嚟，一嘢抌出嚟嘅話，可能佢會炸到 NBIS 同一日就跌咗一半咁樣。話佢其實 versus 佢打折賣俾人嘅話，係佢寧願打折賣俾人咯。所以就其實好多人就話佢爆倉啊、笑佢啊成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你要睇一睇就係人哋係個起家係用幾多錢去起，而佢而家出事 so call 係仲有幾多錢剩啦。我成日覺得，但我哋睇嘢應該係咁噶嘛。我其實你睇到佢喺24年啦，24年啦，7月嘅時候啦，其實佢係 raise 咗225個 million 啦，而佢今日剩翻嘅係大約係，如果而家仲有10個 billion 啊嘛，你諗下佢其實2年用225 million 起家，而家其實仲有10個 billion 嘅 assets 啦。當然啦，佢話有一半咧係唔係上市嘅股票嚟，呢一啲咧應該係啲唔係上市嘅股票嚟啦。當中有一半5 billion 啦係 Anthropic 啦。佢話其餘嗰5 billion 唔知道係咪啲私募嘅證券啦，還是其實係可能其他有啲係上市嘅證券，只不過係未俾人 call 走。不過而家大部分人就係話佢公開市場嗰一部分全部俾人 call 走咗啊嘛。話我自己相信佢呢10 billion 全部都係 private equity 啦。而咧，我哋其實如果睇佢Leopold 最新俾投資者嘅信啦，話佢成封信就有4頁啦。條 link 我 po 咗出嚟啦，大家要揾嘢都好易揾到啦。話其實我覺得重點係第4頁啦。首先其實佢都有講話，雖然佢7月份month to date 係減67% 嘅，即係輸咗2/3 of 成個基金啦。但係其實咧佢 net 嘅 year to date 仲係加80% 噶嘛。所以其實我哋覺得我哋睇嘢，你唔可以話笑佢爆倉死咗咁樣。其實佢花冧死咗咯。你要知道佢其實由幾多開始之後，而家仲有10個 billion 喺度。雖然嗰啲係 private equity 啦，同埋咧，其實咧，如果你話佢有10個 billion 剩咧，其實呢句嘢咧，亦都係有啲 distorted from the facts 嘅。點解咧？因為咧，你 private equity 嘅估值咧係靠 audit report 嘅。
咁話 Audit Report 其實係可能 provide Anthropic 啊等等，之後佢話佢而家個價值係點樣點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呢個數咧可能高啲，可能低啲都唔奇嘅。咁我哋個市唔好嘅時候，我哋會傾向睇呢個數實際係低啲啦。市好嘅時候，我哋可以傾向睇呢個數係再高啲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將佢打一半又得，你將佢乘1.2左右又得。咁但係都係 around 啲 range 咯，可能你有5至12 B 咁樣。如果佢真係要買埋呢部分去，咁而對我哋嚟講，我覺得呢個 lesson learn 就係話你開槓桿你要開得好小心咯。咁同埋其實你見到我如果星期四嗰陣時咧，我喺個 group 裏邊講咗好多嘢，即係我其實你見到我係一開始又唔相信佢會爆，去到哇見到真係爆嘅時候，咦我覺得點解佢會爆，或者有乜可能爆到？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呢種 size 嘅分嗱，其實佢3月4月嗰陣時披露佢個持倉啦，有咁我其實佢當時有 short chips 啊，之後去 long DRAM 噶嘛。咁其實我都喺度諗話，其實唔係啊，佢都有 hedging 啊，點解會搞成咁樣？點知原來最後可能就係左一巴右一巴咁，去到最後而家就俾人夾爆咗。咁 anyway 啦，其實我一課我哋嘅要 learning 嘅就係第一，你太 highly concentrated 嘅話，你個風險喺邊度？第二就係你 concentrated 之餘再要風險就好危險咯。其實同我年頭講 MSTR 嗰單嘢一樣，就係你嘅債主同埋揸住你抵押品嗰班人係同一班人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真係會玩弄你於股掌之中。咁係一個一定會死嘅 structure 咯。咁只不過係估唔到佢今年就出咗事，我亦都估唔到佢開400%，即係4倍嘅槓桿。即係我覺得如果去到呢個 size 嘅基金，你開2倍已經係好薄嘅一件事啊。咁但係如果你話散戶好似我哋咁樣，其實你話你成個倉攞去做 long call，我都唔覺得係件錯嘅事啊，都係我。因為我哋如果係啲老散嘅，永遠就係有1-2鋪要搏得好大。咁 anyway 啦，去到底就係即係講到尾就係話根本佢冇輸晒咯。其實佢要翻身嘅話，佢打一本錢，同埋佢好年輕啊嘛。即係如果佢唔係話因為呢一個挫折蒙上咗一層陰影，永遠都振作唔到嘅話，其實呢啲人大把世界咯。咁大家，所以我唔係好明大家咁多人攞佢出嚟笑。其實佢贏嘅 percentage 嚟講，根本都贏咗好多人咯。咁之後去翻我哋平時嘅流程啦。好啦，咁首先講翻利率啦。咁2個星期前同而家嘅分別就係話咧，我哋其實今個星期有 FOMC 啦。咁 FOMC 嗰日就大跌啦。咁當時我哋成個 group 仲覺得佢個市會繼續傾瀉下來，點知之後就2日嘅反彈。呢個後話一陣先講。之後不過而家咧市場其實傾向咧就係下年先至會加次息啦。咁啊，今年內咧應該就不會加息嘅，市場傾向。咁我哋都一直都講就係話，其實都冇乜可能加息。你邊個係老細先得㗎？我哋係要知道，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老細係邊個就邊個話事㗎嘛。好啦，咁之後我哋睇 Treasury 啦。咁反而 Treasury 特別有啲嘢講嘅。嗱，我哋而家會見到咧20年期咧，其實咧去到5.28% 啦，之後30年期咧去到5.27%。咁我哋比較下，其實上個星期議息前係點樣啦？咁啊，議息前咧其實係就5.18啊，同5.16嘅啫。咁之後議息前啊27號咁樣啦，let's say。咁佢話其實當時仲回落咗少少啊，5.15啊，嗰啲5.12啊嗰啲水平啦。但係議息後咧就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咯。OK。咁所以咁呢個息口咁，你會見到好多人攞出嚟講嘅。點解咧？嗱，呢個30年期債息嘅圖表啦，咁我哋見到而家突破咗5.267% 左右啦。呢個係 weekly 嘅 chart 嚟啦。咁我哋見到其實開翻 weekly 啦。咁過去1個月咧，其實成個長債息率啦，即係由4.9幾由最低嘅4.86啦，去到而家5.2啦。咁啊，差唔多升咗10%啦。即係由4.86去到5.2，差唔多10%啦。咁而家係5.26幾啦。咁而家5.6幾嗱，首先第一樣咧，其實如果你係住喺美國嘅朋友，你已經發覺你嘅 mortgage rate 咧冇得再撳翻落嚟，因為其實30年期嘅mortgage 嘅利率咧，其實係基於長債利率去再加上去嘅。咁所以其實你會發覺你嘅 mortgage agent 咧係唔會再減息俾你啦。呢個第一件事啦。
咁第二件事係咩咧？就係上一次去到呢一個 rate 嘅時候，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咧？嗱，上一次咧係大約07年6月啊嘛。咁07年6月，我哋如果睇翻指數啦，07年6月咧係大約呢位嘅。咁再經過狂歡之後啦，你就會見到市開始向下調整啦。之後就係當年08年金融海嘯啦。咁之後咁咧，其實你會見到由佢開始 panic 啦，即係嗰陣時突破咗呢個利率啊嘛。去到出事嘅時候咧，其實係大約相隔咗1年嘅，即係由07年去到08年。咁當時07去到08，07啦，去到08啦，我哋咧見到呢個利率其實往下調翻先啊。之後就個市崩盤啊嘛。之後聯儲局就急住 cut rate 啦。之後你見到個 rate 係咁砸落去啦咁樣。咁應該話其實你會唔會係因為個 rate 話好高啦，爆上去之後就會即刻冧咧？其實上一次就唔係咯。咁之後如果 ES 啦，你都會睇到類似嘅 story 嘅。07年啦，又係呢一度大約呢位啦，07年嘅6月啊嘛，大約呢位啦。咁話如果你睇標普500嘅話，其實就差唔多高位添啦。之後就開始係個暴跌開始啊。但係其實佢由真正去到真係好大力咁冧落去嘅時之前，其實你仲相差1年，佢先好暴力咁扯落去噶嘛。咁當然你其實都算一個 P 啦，但係你有最後嘅狂歡咯，呢度都係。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淨係睇3年債息，會唔會話而家就有個海嘯發生咁樣？咁其實佢係有 delay 嘅咯。好啦，咁 Treasury yield curve 講咗啦。咁下一樣有 Fear and Greed Index 係 Fear 啦。個市係升到爆晒廠都仲係 Fear 啦，完全唔明白呢嚿嘢點樣嚟啦，已經係。咁我哋睇 heat map 啦。咁 S&P 500一星期 heat map，Google 就尾盤大反彈啦，星期五之後 Amazon 同 Microsoft 都開得好好啦。Apple 就爆炸啦。呢件事係我最開心嘅事啊，因為其實你自從 Apple 同 MU 互插之後，Apple 係咁升，MU 係咁跌啦，所以令到我有損失啦，所以我極憎 Apple。我而家係咁 M 卡冇乜喐過啦。你見到硬件股仍然係比較可憐噶啦，啱一個星期都仍係。之後 software 板塊升得非常犀利啦，CRM 啊、Now 啊等等、Adobe 啊等等呢啲都升得好好啦。自從 Microsoft 升過之後，呢啲都大動咗啊，好好啦。咁佢話而家其實成個市又開始吹翻話，原來 AI 基建係可以揾到錢嘅，投資落去係有回報嘅。特別 Amazon 可能佢講話可能投資落去 data center 嘅錢，大約3至5年左右，好似可以揾翻嚟啊嘛。即係每一個 data center separate 咁計。咁但係 Amazon 一直做雲端都好好，所以你其實見到我由半個月前上一條片講啦，我其實比較睇好係 Amazon 啦。咁啊，其他嗰啲我就冇感覺嘅，我唔知，因為咁 Tesla 我係睇淡嘅。咁之後 Tesla 佢開就跌得好勁。一陣講圖嘅時候都會講噶啦，其實都即係啱過去呢個出日好多遺憾啊，即係做得真係好差。咁但係我復盤嘅時候我都會講埋。之後Dow Jones啦，咁就你會見到過一星期咁啊，Microsoft、Google、Amazon carry 晒。可樂亦都係啦。嗱，可樂以前我哋傳統炒開就係可樂係最後一陣會炒起嘅嘢啦，而家佢炒起緊啦，唔知係咪一啲 signal 啦。Nasdaq 啦，又係啦。咁 Nasdaq 就你會睇到 Google、Amazon、Microsoft carry 晒，非常勁咁 carry 晒係。之後其他嗰啲冇特別要講嘅嘢啦。咁啊 software 都大得氣啦。好，咁其實過去一個禮拜你會見到 Consumer Cyclical 咧係升得最好嘅。咁之後 Communication Service 啦，即係例如嗰啲 Google 啊等等啦。之後Consumer Defense，其實你會見到 technology 咧係普普通通嘅咋。
之後最差嘅 utilities 啦，咁啊 industrial 都好差啦。其實 industrial 係我長期嚟講一啲比較中意嘅板塊嘅，不過近期嘅表現實在太辛苦啦。即係如果你要玩 S500咁樣，你睇翻 CAT 啊、DE 啊呢啲係重係甚至仲慘過硬件咯做得。咁呢啲，但係其實呢啲係我長期都幾中意嘅板塊。其實你會見到如果 industrial 嗰啲 ETF 啊等等咧，其實長期嚟講佢係有跑贏納指添嘅，所以其實呢啲係好板塊嘅。只不過而家個市唔就唔走咯。但係你長期嚟講，呢啲係會贏嘅嘢嚟。之後我睇 Econ Canada 啦，咁啊下星期你會見到好多三粒星嘅 event 出現啦。咁啊 manufacture PMI 啊，咁有 PMI 咁話你有埋個咁之後又係 PMI、ISM、non-manufacturing 啊、non-farm 啊、non-farm change 啊呢一啲你會見到咯。咁 non-farm payroll 咁啊星期五咯，咁啊似 FOMC 完都係非農指數啦出。咁話呢啲亦都係對市場上會比較大影響，因為其實而家市場雖然話就話 Kevin Walsh 係唔會講啲咩啦，咁啊你會見到佢成個 FOMC 用一個渣男嘅態度，就係我唔知、我唔理、我唔認咁樣嗰啲咁嘅態度，就忽悠晒所有嘅問題答案啦。越睇你係越扯火嘅，其實係咁之後，但係咁而家市場你就會根據呢啲咁樣嘅 data 啊、PMI 啊、non-farm 啊等等去估佢想點咯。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債市其實已經派先咗咯，即係頭先我哋30年期呢一啲長債，其實大戶係急不及待覺得佢係會加息嘅咯，所以佢已經呈上去，即係拋長債啦，或者可以講係咁咯。咁所以其實你都要 expect 下個禮拜出呢啲 events 嘅時候，會對市場有影響咯，係會有咯。之後下個禮拜咁啊，又係非常精彩啦，繼續都係 Palantir 啦。咁啊，我隻愛股 BWXT 啦，呢啲啊揸咗幾年㗎。其實呢啲長期又係一啲比較好嘅核能股票啦，即係真係有業績做到嘢出嚟核能股票。咁呢啲其實過完個成個 cycle 個風頭完咗嘅話，其實呢啲應該你係要再 accumulate 過嘅。不過個分係5月嗰陣時開啊嘛，咁一直都冇一個好嘅入場位去買呢啲嘢。之後星期二啦，麥當勞我比較睇好嘅。咁 Caterpillar 其實近期俾人沽得真係好犀利啦。咁雖然我話睇好，但係暫時我都冇乜勇氣再入佢。真係而家已經睇佢幅圖又好核突啊嘛，俾人沽到。之後就 AMD 啊、SpaceX 啦，大家我諗好多人都關注呢隻嘢噶啦。咁啊呢隻嘢係絕對唔值得玩住啦。總之我嘅長期目標都係等到雙位數或者甚至係 mid 嘅雙位數，即係 middle 雙位數啦，我先至會考慮去入呢啲嘢咯。而一入咗你可能係3至5% of 你個 book 啦。咁我話你要揸住佢啦，你唔知揸幾耐啦。咁但係佢只要成功到嘅話，佢就會爆得好犀利。咁 AMD 我諗好多人會炒。近期張圖就係最近嗰2日一嘢又夾翻上去，咁就變得好靚。SanDisk 又係同埋 WDC 啊，WDC 應該係會比較好嘅。咁你會見到佢子公司都做得好嘛，上個禮拜。但係如果你話炒內存，你係咪炒得 SanDisk？我都係嗰句啦，你一係 MU，一係就 SK Hynix。咁但係 SK Hynix 就係黃牛嚟噶嘛，你要買美股個 SK Hynix 嘅話，咁我梗係買 MU 啦，仲要係美國製造，係咪先？咁呢啲垃圾行股你唔好睇啦，真係我自己真係覺得呢啲係嘥時間。咁近嚟軟件股 OK，我唔知 U 咪 OK。咁啊，仲有星期四就 DKNG 啦，以前一隻好火嘅股啦，Airbnb 都應該有得炒下嘅。咁 OKLO 呢啲紙上談兵股，我覺得就最好唔好搞啦。而家個市咁混沌嘅狀態咧，你呢啲股一出事啊，出大事。咁之後就去 disclaimer 啦，之後就會開始講股票。咁啊，總之以下講嘅股票，我可能有，可能冇。咁啊，總之要投資你啊，問投資專家。以下內容只作教學用途，並非投資建議。如果要投資嘅話，請自己衡量風險，並作出自己嘅投資決定。
好啦，咁咧你會見到我呢度一開就開咗張 NBIS 嘅圖出嚟。咁但係我會開 NBIS 呢張圖咧，並唔係我想講技術分析 related 嘅嘢，而係我想提一提大家咧，呢隻嘢咧其實咧係Leopold 咧 situational awareness 其中一隻重創嘅嘢嚟。咁咧佢個分俾人接盤咗啦，OK。咁 Citadel 咧接佢盤嗰 team 人咧，並唔係一個，即係佢哋做嘅嘢咧，就係去收割人哋嘅血肉啦，用個低於市場價去收割啦，之後咧再去賣會賺錢嘅，即係佢哋唔係一個長期投資者嚟。頭先，同埋其實我唔知個 team 人對 AI 係咩諗法，或者對佢收翻嚟呢紮公司係咩諗法。所以咧，你要知道咧，就係例如 NBIS 啦、SanDisk 啦呢一啲股咧，咁佢佔嘅 situation awareness 佔嘅比例係好大，而佢唔係話幾日成交就可以沽晒出嚟嘅咧。你要 expect 咧就係話Citadel 即係城堡接咗盤之後咧，佢會逢高彈咧都應該會有機會沽出。咁所以你會之後咧呢啲股咧會有一個好大嘅拋壓咯，或者佢冇升得好爽咯，你唔會 expect 佢可以升得好爽。咁咧 Citadel 咧勁就勁在咧係老行專嚟嘅，咁我話佢同 Wall Street 係好熟啦。我即係佢哋賣貨之前一定會幫手夾上去，之後佢就散貨啦。OK，咁我話但係你揸啲股你就會好痛苦咯。但係 versus 咧嗱，你睇 NBIS 一日嘅 volume 啦，咁我話其實佢25.7個 million 嘅貨啫嘛。OK，咁如果你個成交嘅金額啦，佢成交金額一日咧大概係4.92個 billion 啊，或者可能總之你當五六個 billion 左右啦，平均佢個金額係。但係如果你睇 MU 啦，佢哋嘅每一日嘅成交金額咧，大約係46啊、50幾啊，甚至60個 billion 以上噶嘛。即係你個成交金額夠多咧，呢一啲你就唔使咁擔心。即係如果 Citadel 佢一股都唔要，佢想抌晒出個市場咧，其實佢好快就抌到，因為一係吞吐量吞到有突啊嘛。但係如果你話 NBIS 嗰啲咁細吞吐、咁細成交金額嘅股咧，你就要預咗個沽壓會好難消化咯。咁呢啲你要留意啦。喺我進入真係講技術分析之前，咁7月咧我做得好差嘅。咁7月咧，我係頭嗰個星期咧，就因為硬件俾人沽得好犀利啦，又開翻張 MU 圖啦。咁7月由呢度開始係嘛，之後炸落去有上有落，有上有落啊。咁如果你俾佢冚兩巴嘅話，即係你沽完之後佢即刻彈，之後你諗住追貨再跌落去，咁話你再俾人冚兩巴添啦。咁當時我有 Intel 嘛，咁 Intel 其實佢係由7月開始130幾一嘢炸到落去100噶嘛。咁呢度如果淨係 Intel 冇咗30% 啦。咁所以其實我月頭係好痛苦嘅，之後基本上我話收咗手，慢慢做下啲 short put 啊，咁樣去回血啦。基本上成個月中係冇乜做嘅嘢，最後嗰2-3日升翻上去咁樣，我係靠啲 OTM short put 咁樣去食翻1-2% 咁樣食翻上去，所以其實成個7月係好痛苦嘅。咁 anyway 啊，睇翻指數啦。咁如果睇個日線咧，我哋7月係由呢一支開始啊，呢一支陰開始啊，咁你見到其實佢一開始都好 respect 呢條軌道，落到底一彈，落到底一彈，上到頂就差唔多回咁樣啦。其實如果你跟住條軌行咧，都還可以嘅。當時係咁話，我哋會見到而家係咪雙頂咧？咁樣炸緊落嚟啦。咁炸穿埋呢個位啦，OK，亦都係呢個裂頭啦。咁我哋諗住就會上落去噶啦，正常睇。咁我話你上咗落去反彈正常啦，OK，你點都會彈少少啩？點知佢一嘢彈到上去呢一度啦，之後再破埋上去啦。咁點解會有呢條線喺度咧？咁其實呢條線咧就係講緊個成個軌嘅中軸啦，咁樣嚟嘅。咁我話佢今日咧其實 touch 到呢個位嘅，即係287左右啦，佢 touch 到嘅。咁最高係2875啊，touch 完之後就回落翻啦。咁我話佢回落翻嗱，其實有兩樣嘢要睇嘅嗱。如果睇 ES 咧，我哋要睇 monthly 圖咧。
基本上佢差唔多同上次收平盤咁滯啦。但係咧，如果你睇 SPY 咧，就好神奇嘅嗱，我哋 close 係746.77啊嘛，咁呢個 close 咧就係747.03啊，啱啱好有升嘅。其實你會見到佢浪到7月，但係如果你計埋 aftermarket 咧，其實佢已經冇咗噶啦。所以我唔知佢係咪專登夾到佢有少少升啦，佢嘅月線收市啦。咁好啦，翻嚟睇日線啦。好，咁我話佢而家反彈啦，呢個反彈其實令到我有啲意外啦。首先我冇 expect 佢可以一支陽吞晒之前兩支陰啦，咁強勁啦。之後今日佢乘勝追擊，亦都追唔晒啦。咁所以其實你話下個星期會點咧？其實真係好講唔埋。我自己又睇唔到下個星期會點。不過你會見到我點解會有上邊呢條線咧？呢條線咧，如果你睇 QQ 的話啦，QQ 呢度有個裂口啦。咁其實大約就對應翻呢條線嗰啲位嚟嘅。咁我話佢呢個亦都係個降軌個頂啦。我唔知佢會唔會 test 到。同埋呢個最密集嘅成交區大約係發生喺293啊。咁我話其實如果你話佢 Magnon 磁石咁樣攝上去之後，先至再轟落嚟咧，咁都唔奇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個 range 好闊咯。你由呢一度個頂個 range 睇到佢底呢個 range，而家佢企咗喺中間，咁你就唔應該做嘢咯。你有貨啊，繼續揸咯。即係如果你喺下邊揸上嚟嘅話，但係你如果冇貨你要追嘅話，你個風險就好高咯。同埋你可以追咩咧？即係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好 distorted 嘅，就係你 Magnificent Seven 啦同硬件啦，你唔知佢幾時會相反行，幾時一齊行，之後或者幾時兩樣都一齊跌，之後原來去升嗰啲公用股啊、可樂啊咁樣。咁話總之我哋會見到 SP500就托住嘅。其實基本上佢已經接近由呢一度開始嘅話啦，3月到而家啦，其實冇喐過啦。而納指其實你差唔多就經過之前嘅高潮，你已經翻咗去5月嘅位啦。最癲嗰陣時，你翻咗4月。咁所以其實 SP500你會見到一直就死好爛好咁冇喐過咯。前嗰排仲靠蘋果頂咗好耐噶嘛。喺成個市 Nasdaq 嗰啲炸落去嘅時候，靠蘋果一個頂住晒道指同標普500噶嘛。嗰時我見到大家都啲 frustrated，我自己都覺得好煩惱啊。因為其實睇圖嘅話，我自己係覺得睇唔到一個唔跌嘅可能性。但係偏偏佢就係睇錯咯。咁話好彩我冇做沽啫，因為其實我覺得沽佢唔贏，因為佢日日咁樣跌落去之後，隔2日就升翻咧。你開 put 其實都好痛苦啊。咁所以 put 唔到咯。咁所以而家其實指數，我覺得真係冇嘢睇咯。你講得出話，我睇293去到272呢個 range，我自己又覺得冇乜意思，所以我就會直接講下自己暫時真係冇乜睇法。道指又係啦，你會見到佢成日喺個 range 裏面行咗好耐啦。但係其實如果道指 overall 成張圖嚟講係強啲嘅，即係你如果對比翻例如納指啦，我哋見到 RSI 其實係冇乜方向啦。ES 就比較好啦，個 RSI， 但係你導致個 RSI 真係強，你會見到佢係根本係想扯上去，一直都 hold 到啊。佢 RSI 亦都，再加埋 MACD 嘅話更加似想向上啦。咁你見藍線就係超黃線添啦。咁啊，你會見到納指咁樣一直佢擘開個 spread， 其實都冇乜特別想收窄嘅意思啊。ES 就都收窄緊啦，但係道指明顯比較強。咁道指其實你係靠 Magnificent Seven 噶嘛。之後羅素啦，羅素就又係冇乜喐過嘅。你會見到佢其實由大約5月啦到而家都喺呢位啊。咁而家唔加息啦，最後羅素都冇彈翻上去啦，但係可惜真係。恒指啦，恒指之前諗住佢 V 到去大約249左右就會停啦，點知企咗上去，企定咗再彈上去啦。如果而家睇緊圖咧，嗱佢去到呢個位挑戰完啊嘛，咁我話佢有機會再去265啊、270嗰啲位咯。咁其實反而恒指而家你會比較易睇好啲，唔知解呢排資金湧入呢個亞洲市場湧入得好犀利。之後到日經，咁日經 daily 圖啦，繼續順住條軌行啦。啱啱就美國好似買咗啲 yen 啦，即係美國政府
即係其實美國政府先係日本嘅央行嚟噶嘛，咁你會見到啱買咗 yen 咯，唔知對日股有冇啲影響？咁呢個我哋星期一開始就知啊。咁不過而家收完市，好似阿 Trump 有行動，應該黑期星期六日就會跌嘅。咁唔知會唔會開市前佢又話 tackle 咁樣，之後又搞到變咗冇事，又升翻上去。咁黃金啦，黃金咧，如果星期四咧，你會見到我 call 咗一日黃金嘅。咁點解會 call 咧？就係我見到佢出條鋼軌啊嘛，咁我搏下 call 啦。之後見到星期五縮翻入去，仲要縮得咁大支，咁啊算啦，放棄咗。咁啊冇乜損失。咁啊密集成交區以上嘅，仲係收咗係咁。其實佢唔太差咯。咁我覺得本身嗰黃金有一搏，不過佢如果咁樣收嘅，咁我又再到底，我先至再考慮。石油就你睇下 Trump 究竟星期六有 tackle 幾快啦。Natural gas 冇特別睇。BC 啦，好似有希望上翻去啦，最後又落翻嚟啦。咁同 situation awareness 個情況都差唔多啊。你 MSTR 唔俾人撳死之前，係唔會發生任何嘢啊。Bitcoin 應該之後好啦，講7月復盤嗰啲嘢。咁啊，其實7月咧，就硬件股跌得好犀利啦。咁啊，我一開始都唔認輸啦。你見到我鋪咗好耐嘅。咁啊，例如 Intel 咁樣，你見到我真係去到可能差唔多105嗰啲位，我發覺真係破大位搞唔掂，即係呢啲都守唔住啊。發覺咁啊，就真係投降咯。咁之後佢就一直跌落去，跌到去80幾蚊啊，而家90蚊啦，收市都叫做得翻。咁我話其實都 avoid 咗可能差唔多10% 嘅跌幅咯。不過呢啲股我長期你話睇200咁，但係張圖唔就啊嘛，冇辦法啊，真係。佢係調翻轉咧，你應該即係我啊，應該 bring myself 嘅就係，其實你跌到落呢啲跌口位，你就應該去撤退咯。就算彈翻上嚟，你就應該走。咁啊，呢個時候孔明啦。咁但係如果你跟圖做嘅話，其實你應該係走早啲，可能你會輸少10% 左右咯。呢啲股就。而 MU 我哋又係啦，咁佢跌落嚟咁樣，中間有鬧過，又係就 swing trade 嗰度做錯咗啦，俾佢呃咗啦。咁呢啲又係做得比較唔好咯，所以成個7月其實第一個星期濕下好勁，之後就發覺成個硬件 sector 真係唔對路，因為其實由六月底開始炸落嚟噶嘛，而炸得好快啦，佢呢個速度係。咁成個7月咧，我覺得有幾個 trade 咧冇做到係最遺憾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Tesla 啦。咁 Tesla 開彩嗰一日咧，其實你見到我喺 group 裏面咧都講話，其實我覺得 Tesla 同 Google 應該都麻麻地嘅。咁而我都有講過咧話，但係唔知點解佢啲權咁平啦。其實真係傻咯，只可以話冇去估到佢，因為其實如果佢嗰陣時嗰啲權咁平咧，你呢度佢 ER 前係375啊嘛。佢如果開 ER 開得唔好嘅話咧，其實你會 expect 佢可能去到嗰350嗰啲位咧。咁我哋做 long call 360啊、350啊，其實你係好正嘅，應該下一日你係有機會可能 double 到。咁但係問題係原來佢最後開到跌落嚟係跌到320啊嘛。其實嗰種權我記得係可以10倍嘅，即係如果去到320嗰陣時，之後你仲要 follow 多日再炸落去添，咁你嗰個冇咗30倍嘅 profit 咯。咁我即係如果我淨係買1% 嘅話，其實我嗰個已經可以翻29% 翻嚟。咁冇做到呢個，我自己覺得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成個月最不能接受嘅出嚟。咁但係即係 Google 同我一齊開，但係你冇理由 put Google 啊。咁你梗係 put Tesla 啦。你 Tesla 預咗你會大爆炸啊嘛。咁但係好啦，Google 嗰一日大爆炸咗落嚟啦。咁其實我覺得你冇即刻兜 Google 就係正常，因為其實美股不嬲係一層白踩噶嘛。咁點知佢今日星期五今日黐咗線咁樣一棍打上去，打咗成差唔多7% 啦。受 Amazon 啊、Microsoft 等等嗰啲好消息帶動，咁大家都覺得 Magnificent Seven 翻嚟 they are so back，right？ 咁如果你話而家畫個 channel 俾佢嘅話咧，你可能大概會係咁樣畫咯，咁佢仲有上升空間添嘛，可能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睇平均線，可能其實玩啦。咁如果佢去到呢度咁話，其實因為而家你標普500同道指比較強啊，咁你會預 Magnificent Seven 都係比較做得好咯，會。咁所以你呢排 Magnificent Seven 應該都唔需要去變。咁我覺得 Tesla 係第一個真係唔應該 miss 嘅 trade 咯。
咁第二個啦，Microsoft 又好啦。咁 Microsoft 其實如果你見到我6月底個 Investor Report 咧，咁其實我有講到 Microsoft 嗰張圖咧應該去到410。咁但係因為中間有啲嘢堅持唔住啊，就係咁啊賣咗啦。咁點知佢 earning 之後就爆到464啦。其實我哋買嘅時候係大約係360嘅，咁原來佢爆去464咯。咁呢樣又係自己把握唔到，咁呢個係一個唔得嘅嘢啦。Amazon 又係啦，Amazon 係我咁多嘅 Meta7之中，咁2個星期前條片我都講話，唯一睇好係佢啊，真係。咁佢亦都係其中一隻 earning 係做得最好，升咗15% 咁。咁呢啲 miss 咗啦。咁啊，之後如果你睇翻 MU 啦，咁啊星期三啦，FOMC 之後咧，其實個股市跌得好犀利啦。嗰一日又係留底好機會啦，冇留到啦。之後原來咁樣去彈翻上嚟啦。咁即係其實你要去贏翻啲錢，包括 Tesla 嘅 long put 啦，嗰個30倍嘅 trade miss 咗啦。之後你 MU 臨尾呢幾日，你見到佢夜期去到300，去到720都冇把握到嘅。之後佢可以升到去成900 miss 咗，咁你 miss 咗又一次20% 啦。之後如果你講話 Microsoft 咁樣，由390去到400幾，呢個又20%啦。之後 Amazon 又係啦，你又 miss 埋啊，即係你有好多次翻本嘅機會，但係你全部捉唔到咯。咁呢啲真係要，呢啲我自己都仲喺度檢討緊啊，即係究竟係 miss 咗啲乜嘢咧？咁樣我自己都喺度睇緊，即係你見到我呢幾日我已經係，即係我不停咁問人，究竟即係自己係咪睇圖睇漏咗啲乜嘢？因為其實呢度跌落嚟，我預佢會反彈嘅。其實講真，即係例如 SV500，我預佢可能反一半，去到你話去7400咁樣，去到呢位咁正常有阻力之後，可能會喺度掙扎下先啦。就算再上到，點知佢唔係喎，佢2日就必上去啊。Nasdaq 又係啦，一棍就食晒2支陰啦。呢個完全係始料不及啦。即係我有啲朋友係純 TA 派嘅，佢比我勁10000倍噶嘛，佢啲 TA 係。咁我發覺都係大部分人都係真係講話係睇冇遇到係咁樣咯。咁 day trade 嘅話就唔關事啊。day trade 你見到咁樣你就會 call 上去啦。咁我話喺嗰日係勁爽添啦，即係你啲位俾晒入場位啊嘛。咁你 call 上去就好爽啊 ，keep 到而家你係一直贏啊。但係如果你話係一個 swing trader 嘅話，我睇日線嘅話就真係唔明白點解佢會行到咁樣。YM 就其實 ES 加埋 Nasdaq 你都預咗個結果係咁樣。咁之後而啲股票咁樣每一隻係嘅行法好唔同啦。即係你 Magnificent 7個輪動就係、可能有時 Magnificent 7有時 software 有時 hardware 有時係傳統股例如 Coca 嗰啲，咁實在太難捉咯。我覺得而家就咁，所以而家我都係仲喺度睇緊，就係睇定究竟佢有啲咩容易捉嘅嘢先至再入翻場。咁所以而家你見到我都好保守啊，玩得即係例如今日 MU 咁樣，我 day trade 咗2次，不過兩次彈咗上去極速咁啊，跌翻落嚟，咁我喺度推子彈上去都推唔到啲乜，係咪先？就係咁好彩，你話我推住子彈去食咗佢啫。如果唔係嘅話，你美市咁樣再要衝翻落嚟嘅話，又輸係咪先？所以而家我自己又覺得好難玩嘅。不過如果你係揸 M7 嗰啲就會覺得好容易玩咯，或者你揸指數嘅話，其實就會好過我呢啲咁樣嘅 swing trader。咁啊，睇嗰張圖啦。咁啊，例如麥當勞咁樣，咁麥當勞呢啲其實佢個底部嘅建設係建得幾好咯，而你會見到佢都 range 咗喺度好耐。咁你話佢貴唔貴？咁呢啲股暫時睇落都唔係好貴啦。咁啊，麥當勞嘅 earning 嘅波幅多數都係2-3% 以內啦。咁呢啲你可以重注去搏下咯。咁就睇下佢會唔會有機會爆到上去咯。如果 earning 做得好，可能佢 fall 到2-3日。而或者可能之前咁樣，你見到佢就算回咗落嚟，都有機會收復失地啊嘛。咁你要搏 ER 嘅，我覺得呢啲會比較好搏。咁你之前都見到我有玩下 AT&T 啦。咁 AT&T 啊，真係比較好彩啦，食到上嚟回呢一日咁啊，
撤退咗咁樣就，否則又係會等於冇賺錢咯。之後嗰個 Ford 啦，車股咧呢隻嘢我喺 group 裏面都成日講嘅，呢隻嘢神經刀嚟嘅。你見到佢成日徘徊喺嗰啲10蚊啊，仲有嗰啲位咧，你就可以 expect 佢間唔中打一棍大咁樣，你係有機會有嘢食嘅咁樣咯。呢啲股就好奇怪，呢隻股係。咁你話如果你係有一啲小部分去搏一啲突然間爆30-40% 咧，你可以睇下呢啲股咯，好奇怪呢隻嘢係。咁你可以睇睇。咁如果佢淨係呢個 stock exchange 嗰張圖會好啲啦。咁我話就係咁咯，你會見到佢間唔中神經都會爆得好勁，爆得好勁咁樣。而且呢個嘢出現嘅頻密程度係幾頻密嘅，所以呢股你可以睇一睇。如果你夠癲嘅話，你可以攞幾萬蚊去買啲 leap call，可能劈喺度之後，你突然間有意外驚喜都唔奇。咁今日講到呢度啊，就7月係一個極差月份。其實你見到6月底已經開始差，之後7月就食到影一影啦，之後暫時冇乜起色。之後其實真係好似5-6年都冇試過成個半月都係俾人撳住嚟打。不過冇辦法，你越俾人撳住嚟砌，你更加要小心啲，唔好做啲黐線嘢。即係 situational awareness，啱啱先醒咗大家就係話你做啲黐線嘅嘢，就算你啱嘅，即係你個長遠方向啱都好啦，你個帳簿就係俾人 KO 咗咯，你再啱都唔再重要啦。咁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 member 嘅話，就廿蚊一個月啦。裝 Discord 你可以睇下我啲 trade 啊，或者大家交流下啦咁樣。咁啊，非常感謝大家睇到呢度。咁下個星期或者後個星期再見，多謝，拜拜。如果你中意呢類影片，你可以 subscribe、like 同 share， 撳埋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通知。而每一日多則會喺 Discord 同 Telegram Channel 講翻造倉要點同埋每日市場資訊。Patreon 專屬會員會有 Discord 專屬 Channel， 可以睇到更多嘅市場資訊，同多則會親自回答你嘅即時問題。期待你嘅加入啦，下次見，拜拜。